奧運或者我哋唔係話一定要贏亞運，甚至乎全運其實都唔係我哋要贏嘅目標嘅。一開始我哋係希望用手球帶小朋友帶到我哋嘅球員出去見識呢個世界，翻嚟回饋翻呢個社會，回饋翻之後嘅小朋友。咁呢個係我哋總會一路咁多年灌輸我或者灌輸俾香港隊嘅理念啦。其實咁，所以如果要講就即係由手球嘅發展好多年之前講起啦。咁我哋一開始可能全香港最早期我講緊一啲前輩啦，師範嘅時候咧，佢哋台灣讀完翻嚟咧，真係會可能喺一啲學校專登搬個手球架去維園手球場，因為嗰時得一個手球場，咁就開始佢哋嘅正式嘅第一批嘅香港隊嘅訓練啦。跟住每次完咗之後，可能都我聽過真係傳說啦，直情將個手球架搬上嗰啲渡海小輪咧，就搬過海咯。咁時代一路進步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個身份就係每一代人都有佢自己嘅責任啦，即係佢哋會做佢哋嘅傳承，令到我哋嘅後輩嘅所有資源會更加好啦。我自己經歷嘅練習時代真係差唔多係10成啊，真係10成都係室外場。即係所以點解我哋80後啦叫做同呢個彩虹道咁情有獨鍾啊，咁有感情啊？因為彩虹道咧真係好似翻屋企咁，每日咧就1、3、5、2、4、6都喺彩虹道練習啦。咁你問我過咗呢個階段之後練嘅時候就唔覺咯，但係發覺諗翻回想起，其實的而且確因為呢個球場我哋有好多球員有一啲嚴重嘅傷患啦，前十字韌帶嘅撕裂啊、斷啊，或者一啲半月板嘅受傷啊，甚至乎可能係落地嘅一啲嚴重嘅傷患啊，或者唔好講一啲創傷啊，直情係一啲勞損咧，都係可能因為咁嘅球場而累積翻嚟啦。我退咗役，但係可能軟骨已經磨蝕得好緊要啊。咁我哋當其時都會諗，哇！如果有室內場嘅話，會唔會可以再好啲咧？或者我哋會唔會好單純咁諗，會唔會我隻腳就唔會斷咧？咁呢啲都有思考過嘅。咁但係我哋能夠做嘅就係再攞好啲成績咯，因為當年教練都係咁講。咁的而且確由我哋攞全運嘅決賽嘅第7名到第6名，跟住攞完第6之後，我哋雅加達嘅亞運去到攞前8啦。翻嚟嘅 feedback， 政府就係即刻會有一個4年計劃。4年計劃咧，除咗資助咗我哋球員一啲居馬費啦之外咧，其實場地嗰度咧真係有俾多咗嘅，差唔多其實由以前可能真係冇室內場，到而家可能一個禮拜會有2日。當然呢2日係男女隊共用，咁但係我哋覺得已經係一個時代嘅進步啦。咁未來我哋藉住今次全運啦，到呢一代嘅球員啦，叫做享受咗好多前人種落嚟嘅果實啦。咁希望佢哋都可以全運可以攞到前4或者真係獎牌咧，令到我哋同政府可以申請更加多嘅場地啦，同埋資源咯。呢個真係我哋好想做到嘅嘢咯。所以佢哋亦都知道有呢個責任啦。所以佢哋嘅練習啊、犧牲啊，實在太多啦。咁啊，呢個就係手球呢30、40年嘅故事嘅發展啦。係，希望後續嘅話會係越嚟越好咯。首先我覺得佢哋而家嘅香港隊嘅付出咧，係一件係好恐怖嘅事情嚟嘅。首先我自己都做唔到啊，即係喺我嘅球員生涯，因為我自己如果你問我打波有冇遺憾嘅地方咧，最遺憾就係成日都覺得可以兼顧到運動員加工作，咁但係原來去到某一個水平咧，真係會到頂咯。即係如果到咗頂嘅時候咧，你唯一嘅方法就係要放棄某一啲嘢去付出咯，繼續。因為我哋始終嘅對手係全職嘅球隊。咁呢一批嘅香港隊咧，佢哋對於手球嗰個水平嘅執着咧好大啊！佢哋知道自己要做到乜嘢要放棄啲乜嘢先可以去到嗰個水平。
由一開始可能只係有5-6個球員係全心全意冇其他額外嘅工作去投入練波啦，到後期而家球隊只係得返叫做1個政府嘅工作嘅球員啦，一個紀律部隊嘅球員啦，同埋2個都叫做 home office 嘅球員啦，即係其實3個叫做有工作啦，其他都係可能以手球教練啊或者健身教練為一個職業啦，甚至乎有啲係已經係全無業咁樣喺度全天候職業運動員咁樣練習啦。呢種付出係好大嘅，同埋咧我哋以往嘅香港隊咧都曾經有呢啲嘅球員，但係唔係一隊咯。即係你話16個球員、18個球員、21個球員，去到18個都係咁樣咧，成件事就係呢一屆嘅全運隊就真係好犀利咯。係啊，so far，所以佢哋 touch wood 講句水平啦、狀態啦，或者我覺得好多即係有留意香港隊動態嘅球員都知道，去到呢啲階段可能總有啲球員會有啲受傷患咧，咁其實都好少或者真係冇咯。原因就係真係我好驚啊！一講呢啲好驚球員會，希望唔會啦。咁但係真係因為狀態好好咯，好專心投入，因為佢哋知道訓練唔係淨係訓練咯，仲有就係休息咯。其實休息都係一種訓練啦，或者思想咯。思想你會唔會投入到喺個球場上邊？我哋成日都話你有啲球員點解有啲球員會成日都記到一啲戰術，有啲球員記唔到，就係佢思想上有冇投入喺個手球度咯。咁呢樣嘢好多球員都有好大犧牲咯，甚至乎有啲球員係屋企其實都唔係話冇壓力嘅，即係好大壓力啊，即係經濟壓力啊，甚至乎可能有球員可能之前我亦都好多媒體訪問都講過啦，要結婚啦，都推遲咗啦，都或者有啲人事業啱啱可能開咗公司嘅時候，事業啱啱起飛嘅時候，亦都將成盤生意放低啦，或者本身可能有更加好嘅際遇啊，好多機會咧過咗可能冇㗎啦，即係你唔會話有啲嘢你可能擺低之後我拎返。但係有啲機會嘅過咗冇㗎啦，但係佢哋都寧願放棄咯。咁呢樣嘢就佢哋就真係做得好好咯。呢樣嘢有啲誇張到需要隊友要資助個隊友咯。即係我都聽過有呢啲嘅，係啊。即係咁其實係一個你諗下係幾咁犧牲幾咁大啦。因為你要接受個隊友嘅資助都需要放低好多尊嚴啊，但係佢都會放低而接受個隊友嘅付出，跟住就係隊友亦都係出於好心，希望件事好，就係大家可以做好件事，就係打好場波啊，做好個訓練啊。咁呢啲嘢做得，我就覺得佢哋嗰個犧牲真係好大。去德國集訓啦，其實本身喺我哋手球總會嘅歷史咧，我估青年隊去一啲歐洲嘅比賽咧，我哋差唔多就每年都有。但係如果你話香港隊去歐洲純集訓咧，係真係好似未試過。即係我 so far 我自己打波咁耐以嚟係冇試過嘅。咁首先第一就係真係我哋資源多咗啦，分配亦都好咗啦。阿 Kim 嘅嚟到啦，因為我指嘅資源就係，起碼我哋都有資源可以請到阿 Kim 過嚟做一個外籍嘅教練，而佢有佢嘅 network 去幫我哋聯絡到歐洲呢度搭好晒所有嘅路數啦。咁而我就做翻我個求勤嘅工作去申請啊各樣嘢啦。咁呢樣嘢係的而且確係好理想。而 so far 去到球員方面咧，亦都感受到我哋付出咗之後，佢哋去到係好搏命咯。同埋我好少見球員係咁投入喺手球咯。一來其實出外集訓咧都係會投入啲嘅，比香港，因為唔需要諗其他嘢。你個世界就係手球、手球休息、手球食飯休息。咁而且我哋有7場比賽啦，嗰7場比賽大家都係盡力去打，表現得好好。
而且我覺得呢個集訓係一個少少嘅里程碑啦。佢哋唔係淨係技術層面嘅準備功夫做得好好，而係未來佢哋如果做教練咧，呢一個德國嘅集訓對佢哋喺教練嘅成長咧，應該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得着。呢個係我覺得我哋好多年手球總會嘅傳承落嚟嘅理念啦。我哋唔係話要贏奧運，或者我哋唔係話一定要贏亞運，甚至乎全運其實都唔係我哋要贏嘅目標嘅。一開始，我哋係希望用手球帶小朋友，帶到我哋嘅球員出去見識呢個世界，翻嚟回饋翻呢個社會，回饋翻之後嘅小朋友。咁呢個係我哋總會一路咁多年灌輸我或者灌輸俾香港隊嘅理念啦。咁所以我覺得德國佢哋亦都秉承到呢個理念咯，知道自己除咗打波，仲有要帶到啲咩翻嚟。so far而家佢哋因為咁啱就冇全職嘅工作，我哋大部分嘅香港隊球員都係香港手球隊嘅教練。佢哋即係我指嘅係中學嘅校隊教練，而佢哋教嘅中學大部分都係喺香港係屬於一流嘅球隊咯。精英賽全部教練接近都係70%都係香港隊嘅球員。係啊，所以甚至乎我有時我帶嘅球隊去對翻佢哋，我都覺得好難應付，因為佢哋嘅思想打法都好貼近好現今嘅歐洲啊，或者最高水平嘅打法。所以我覺得呢啲就係我覺得呢個全運會帶到俾我哋香港成個香港嘅手球發展嘅一個好大嘅進步咯。係啊，呢樣嘢係呢個歐洲集訓係一個好重要嘅里程碑。喺我嘅角度，佢哋真係漸趨專業嘅職業隊，所以咧絕對會有而家呢種情況出現。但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又有好多球員由細到大個發展咧，係好真係表現到我哋一啲香港人嘅精神啦。例如某一啲球員真係由唔係好出色嘅球員，跟住自己不斷去打拼、去努力，跟住去爭取一個位置，跟住亦都有迷惘，有想自我懷疑，有想放棄。但係喺呢啲不斷嘅諗法嘅期間，都堅持住自己嘅信念，跟住去一路捱到而家最後得返20幾日嘅日子就到全運。你問我作為教練，我係好戥呢一類型嘅球員開心嘅，或者亦都包括我自己啦。喺一個咁長、好漫長啊，可能對於佢哋嚟講，準備全運就係一個4年，可能係4年啦。但係喺我嘅藍圖嘅框架裏邊，其實可能已經係我本身係預12年啦，但係加上一個疫情之後係變咗16年啦。4、5、6係啊，16年咯。即係呢16年係由輝仔或者呢度每一個啦，差唔多唔好講輝仔，都係由從小開始培訓上嚟，跟住一個一個比賽湊大佢哋，跟住到佢哋而家真係堅持到呢一刻。咁其實中間你問我呢13、14年有冇一啲好迷茫嘅時間，絕對有啦。有冇啲好攰嘅時間？有啦。有冇想放棄？更加有啦。或者有冇想叫做唞一唞咧？都絕對唔會冇咯。呢啲時間。咁但係一路走落嚟就係都會覺得我作為教練，作為佢哋嘅 leader， 或者佢哋成日都嗌我 boss 咁。如果我呢一刻放棄咗，或者我都覺得算啦，我做少啲啦。其實好多情況喺我嘅層面，我好多時可以唔去做嘅嗰啲嘢。即係簡單啲講，就係球隊最簡單 basic 就係有冇手球，有冇波。其實我可以唔去攞，可以唔去申請，可以唔去做。我哋用一個波都練到波嘅。咁但係如果會唔會有2個波，球隊就會好啲呢？用呢種理念去到會唔會每一個球員都有一個波，我哋個訓練質素會高啲呢？咁去申請、去付出、去做，咁變相最後出到嚟就係
我自己都會覺得我唔想再諗我自己做得好，做得唔好，或者去懷疑自己啦，懷疑球隊啦，或者唔需要迷茫。我只係做到最多嘅嘢咯。咁我覺得球員都有呢種感受啦，而佢哋都會係咁樣咯。咁我會見到佢哋呢種感覺係個精神面貌係好強嘅，即係我會好感動嘅，係啊。